小朋友，你哋好，歡迎嚟到晚安啊，小耳朵。今晚我哋一齊走進帳幕入面，喺星空下聽一個晚安故事。準備好就開始啦。發脾氣的豆豆。今日小松鼠豆豆喺森林入面玩咗一整日，佢同朋友們喺公園玩捉迷藏。豆豆跑得好快，佢先匿到沙池入面，又爬到一棵又高又大嘅樹上，大家都玩得好開心。不知不覺，太陽慢慢落下，天空變成一片橙紅色。豆豆拖住好攰嘅身體返到屋企，廚房就傳嚟一陣香噴噴嘅味道。豆豆見到媽媽正在喺廚房裏面忙碌，佢心入面好着急，連鞋都未除低就跑入廚房啦。豆豆見到媽媽將一粒粒又紅又大嘅士多啤梨放喺蛋糕上面，原來媽媽正在做豆豆平時好鍾意食嘅士多啤梨蛋糕。豆豆嘅肚發出咕嚕咕嚕嘅聲音，佢忍唔住咁講：好肚餓啊！媽媽，我而家係咪可以食士多啤梨蛋糕啦？媽媽微笑住咁答：豆豆，你今日喺公園玩得開唔開心啊？我哋一陣間食完晚飯就可以食士多啤梨蛋糕啦。你出去除鞋去洗手先，我哋準備食晚飯啦。聽完媽媽咁講，豆豆嘅心情變得好差。佢細細聲咁講：我真係好肚餓啊！我想而家就食蛋糕啊！媽媽仍然微笑咁搖搖頭。豆豆，蛋糕要留返晚飯之後先可以食㗎。你而家出去除鞋洗手先啦。豆豆於是好大聲咁講：但係我想食蛋糕啊！媽媽，媽媽，我好想食蛋糕啊！豆豆越講越激動，佢開始大叫大喊，生氣咁揼下隻腳，仲將充滿泥巴嘅鞋子踢到門邊，眼淚好似瀑布咁流咗落嚟。過咗一陣，媽媽見到豆豆咁嬲，佢走到豆豆身邊，蹲低身。媽媽溫柔又堅定咁望住豆豆，佢就問：豆豆，你可唔可以話畀媽媽知點解你發脾氣啊？豆豆抽着鼻子，細細聲咁講：我想食蛋糕啊！我好想食蛋糕啊！媽媽溫柔咁同豆豆講：媽媽明白你嘅感受，你今日喺出面玩咗一整日，一定又攰又肚餓㗎喇。返到屋企想即刻食蛋糕都係好正常嘅，但係而家係晚飯時間啦，等我哋食完晚飯就可以食蛋糕啦。亂發脾氣係解決唔到問題㗎。媽媽望住有啲失望嘅豆豆，繼續講：豆豆，當你覺得好嬲、好想發脾氣嘅時候，不如試下慢慢深呼吸，吸一口氣，呼一口氣，等心情慢慢平靜落嚟。豆豆一邊喊，一邊跟住媽媽深呼吸。媽媽跟住講：有時候覺得失望或者好嬲都係正常嘅情緒。如果你覺得嬲，你可以將感受講出嚟話畀媽媽聽。大喊大叫或者亂發脾氣
並唔係好嘅方法啊。豆豆，你而家感覺好啲未啊？豆豆諗咗諗，抹乾眼淚，輕輕咁點點頭。媽媽抱住豆豆，佢指住嗰雙充滿泥巴嘅鞋咁講：豆豆，媽媽陪你一齊將隻鞋放返鞋櫃先，然後我哋一齊去洗手食飯，好冇啊？今日我煮咗你最鍾意嘅松果料理，等食完飯，我哋就可以食士多啤梨蛋糕做甜品啦。豆豆終於唔再喊，拖住媽媽一齊將鞋放好，然後去洗手。晚飯過後，媽媽同豆豆坐喺小餐桌旁，一邊聊天，一邊享用香甜嘅士多啤梨蛋糕。佢哋嘅心都感到十分幸福。到咗夜晚，媽媽喺床邊輕輕摸住豆豆嘅頭，豆豆帶住甜甜嘅心情，安心咁進入夢鄉。小朋友，故事就講完啦。而家慢慢合埋對眼，深呼吸一下，等身邊愛你嘅人同星星陪住你瞓覺。晚安啊，小耳朵。